社區壁報版。11:22啊！今日咧亦都係好開心，同埋咧我哋有兩位嘅嘉賓嘅，咁佢哋咧都喺社區裏邊咧比較熱心一啲啦，同埋咧佢哋搞活動咧係好有創意嘅。咁佢哋亦都係嚟自咧 Alien Camo Creative 咧隱世外星人啊！佢哋嘅名都特別啦，就係有阿 Godwin 同埋阿 Max 嘅，因為佢哋最近咧都籌備緊一個嘅好特別嘅活動啦，係為到咧 Movember 男士嘅身心健康而籌款嘅。早晨啊，兩位 Godwin Max。早晨啊，依欣，早晨啊，佩欣。Hello， 早晨啊，大家好啊！多謝你哋邀請我哋上嚟節目。多謝你介紹一個咁得意嘅名詞啦。首先 Movember 嗱 ，Movember 就係男士嗰啲話星期11月唔剃鬚嗰啲啊嘛，係嘛？就係呢一個 Movember 啊嘛，係嘛？哇，好醒啊！你一講就知道啦。咁可唔可以介紹下嗱 Movember 同你哋外星人有啲咩關係？咁一個乜嘢嘅活動嚟嘅咧嚇？嗱，外星慈善音樂嘢咧，我哋就係會主要就用音樂咧，希望可以令到大家去支持 Movember 男士身心健康嘅。咁係希望可以連結到社區啦，推廣到正能量啦。咁或者阿 Godwin 啊，你講下咩叫 Movember 啦？當然可以啦。其實咧 Movember 咧，其實喺係源自澳洲嘅一個全球公益運動嚟嘅。咁你哋聽到咧，其實佢個串法咧係好似 November 11月，其實呢個 M 字咧係代表鬍鬚 mustache 啊，再加埋 November 而組成嘅。咁係想透過留鬍鬚咧，喺11月咧提醒大家去關注男士健康嘅。咁所以每年嘅11月咧，世界各地嘅男士都會刻意留鬍鬚啦，藉此咧係引起話題啊，鼓勵大家去傾下男士嘅身心嘅健康嘅。咁 Movember 咧，佢其實有3個大嘅範疇去關顧嘅。第一個就係前列腺癌啦，第二個就係睾丸癌啦，同埋第三個咧就係男性嘅心理健康同埋自殺嘅預防嘅。咁講得少少啦，就係嗰個根據加拿大嘅統計咧，男性呢個自殺率咧，其實係比女性係高3倍嘅。所以呢個 Movember 唔止係留鬚咁簡單嘅，而係提醒咧每一位咧男士都需要被關心同被傾聽嘅。咁所以我就係推行呢一個改善男性健康同埋延長壽命嘅活動嘅。嗱，我又問翻啲女士們啦，因為我哋好多時咧，即係比較關注嘅咧，都可能係女士一啲嘅健康狀況。咁但係咧，當然我哋其實聽到頭先阿Godwin所講啦，關注男士健康亦都好緊要。咁身為個女士嘅 Max 啦，咁其實點解咧今次亦都會選擇咧喺男士健康方面咧作為主題咧？其實今次都好多人問我啊，當我籌備呢個活動嘅時候，Movember 同你有咩關係咧？身為一個女士。其實咧，每一個女士身邊始終都會有個男士嘅，無論係爸爸啦，或者仔啦，或者丈夫啊、配偶啊、男朋友啊，甚至同事或者咧你嘅老闆都好啦，身邊咧始終都會有個男士嘅。咁如果佢哋身心健康出現咗問題咧，其實做身邊嘅人都唔好受，都一定會受到影響嘅。咁所以我哋覺得咧，關心男士健康唔係淨係男人嘅事嚟嘅，係整個家庭、整個社區嘅事，所以我哋女士咧都有份嘅。係咁，再加埋你哋呢一個咁得意嘅組合名啦，叫做可唔可以叫你組合名啊 ？Alien Camo Creative 嘅隱世外星人啦，嗱，即係兩位 Godwin 同埋阿 Max 都講咗男性女性嘅角度啦。咁而再加上用音樂嚟串連成個咁樣嘅主題，可唔可以介紹下個音樂會係到底係即係個 idea 同埋會有到時咩內容咧？我哋音樂會咧到時嘅內容都好精彩嘅，我哋會有呢個嘅。除咗音樂之外啦，我哋現場有抽獎啦、商戶攤位啦、自助晚餐啦。我哋特別咧，亦都邀請咗心理治療師咧上嚟分享男士心理健康嘅。咁希望大家可以一邊欣賞音樂嘅同時咧，一邊咧都支持公益嘅。哇！咁即係話喺個音樂會上邊又會有心理治療師係上台同大家分享完之後又有音樂，定係即係成個嘅即係個會場裏邊有啲咩點樣進行咧？應該係啊，佢會上台咧，同啲觀眾有互動嘅時間啦。咁同埋我哋都有好多本地嘅表演嘉賓嘅陣容都好精彩㗎。我哋都有Will Rock 啦、Bang Bang 黃麗冰啦、組合 Adela 啦、星級歌唱導師 Jason Wu， 仲有萬錦市第2區嘅市議員劉少麟議員啊 Rich Lau 咧都會親自上台演唱嘅。咁我同阿 Godwin 咧都會有演出㗎。咁每位歌手咧我哋會用音樂啦去表達關懷、力量、健康呢個主題嘅。仲有
我哋當晚有大會司儀，就會係胡以欣同埋張志文啦。係啊，我又可以同阿志文合作，我第一次啊，喂，正嘢。但係做善事啊嘛，係咁我哋咧都係不遺餘力啦。咁但係我都好希望咧，到時咧都可以令到大家咧真係投入啲。咁但係亦都希望大家如果可以支持噶嘛，同埋點樣可以參與添啊？買飛嗰方面咧係可以去到 eventgo.ca。另外咧，我哋都想真心呼籲大家咧，如果大家係想去支持 Movember， 係透過去捐款咧，其實可以直接去到Movember 嘅官方網頁嗰度咧，直接嘅捐輸嘅。咁呢個當然呢個嘅捐輸會直接會去到 Movember 官方基金啦。同埋係用作咧呢個支援男士嘅心理健康服務嘅，同埋呢個癌症嘅研究嘅。Max 仲有冇啲咩補充啊？不如講下個網址啦 ，ca.movember.com 搜索 Alien Camo 就得噶 ALIENCAMO 咁就可以噶啦。咁如果你有任何查詢或者想合作，可以電郵俾我哋 charity@aliencamo.com 嘅。哇！咁你哋未來都會即係繼續做呢種嘅有意義嘅活動㗎，係嘛？即係呢個算係你哋第一次嘅 project 啊，定係其實你已經係搞過嘅咧？其實咧，我答啦。我哋咧其實我同阿 Max 咧，我哋係立志咧，就係每年係做起碼2次嘅慈善活動嘅。咁我哋就撥出我哋時間或者我哋嘅資源咧去做啦。所以咧，我哋喺忙碌入邊咧去做咧，其實都幾辛苦嘅。咁希望咧大家都繼續stay tuned，咁睇下我哋咧每年繼續嘅營運到嘅慈善啊，去為到社區咧係發一啲嘅聲音啦繼續留意我哋啊！一定會啊！咁啊提多一次啦，咁大家都可以去到咧就係 ca.movember.com 咧就搜尋咧呢一個 Alien Camo 咁都得嘅，無論 IG 啊 WeChat 啊，佢哋都可以咧係見到嘅。咁啊亦都希望你哋嘅活動成功啦，亦都好希望大家咧可以去支持一下，因為咧喺社區裏邊咧真係有好多人咧都需要大家去關注同埋咧去關懷嘅。今日咧好多謝阿 Max， 亦都好多謝咧 Goodwin 嘅，多謝晒兩位。多謝晒你哋啊！多謝晒你哋啊 ！Thank you so much。OK， 拜拜。祝成功，拜拜。好，拜拜。